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一間非常之有品味嘅獨立屋，位置咧就喺一個好高檔嘅住宅區 York Mills and Leslie。附近有好多好有名嘅學校，私立學校咧就譬如有 Bayview Glen 啦，公立學校咧就有 York Mills Collegiate。最緊要嘅咧就係多倫多最頂級嘅住宅區 Bridle Path 就喺旁邊，生活配套超級方便。依家就不如一齊嚟睇下間屋啦！睇呢度呢一個後院係幾大，一個好大嘅 deck 啦。呢一邊咧淨係可以做到 barbecue 啊，啲小朋友喺度玩啊。另外跟我過嚟呢一邊咧，另外呢一邊咧仲有一個咁靚嘅泳池，大家一齊睇下。喺多倫多係好少見到個咁大咁靚嘅 backyard㗎。